咁我哋而家開始，係啦。咁係啦，各位同學早晨啦，係啦。咁今日啦，我係代表歷史教育學會啦，咁嚟同大家啦，咁啊做一個分享嘅，係啦。咁我個名叫盧嘉瑜，今日嘅主題啦，咁就係叫西傳東漸啦，澳門嘅中西文化交流史嘅。係，咁我哋啦都經常都聽到啦，澳門啦係一個中西文化交流之地。咁係啦，咁就澳門係作為啦葡萄牙人啦或者歐洲人啦最早啦嚟到中國啦，亦都係一個長期居住嘅一個城市啦。係，咁其實亦都見證住好多澳門早期嘅中西文化交流嘅。係，咁啦，今一次我哋嘅呢個講座啦，咁就係會透過啦三個地方啦，咁就去講述啦。咁喺16啦到19世紀啦呢段時間啦，澳門嘅喺中西文化交流上面啦，佢扮演嘅角色啦，同埋啦喺呢段歷史啦，喺呢個過程入邊啦，係啦，咁澳門係有啲咩地位嘅？咁就第一個地方啦，我哋就揀啦，大家非常之熟悉嘅地方嘅，咁就係呢個地方啦，咁就澳門最有名嘅地標大三巴啦。係啦，咁但係其實啦，呢個大三巴牌坊啦，其實佢原本啦係一間叫做天主之母教堂嘅天主之母教堂嘅前壁嚟嘅。係啦，咁天主之母教堂呢個名啦，其實就寫咗喺啦呢個前壁啦嘅正門口啦上面嘅，咁啊寫咗天主之母呢個名。咁而喺旁邊啦嗰兩個側門啦，係啦，對地面層嗰度啦，旁邊嗰兩個側門啦，咁上面嗰度都寫住啦 IHS 啦。咁呢個佢哋個標誌咧，其實就係講緊啦呢個教堂嘅嘅創立者啦，耶穌會嘅。係啦。咁而啦呢個教堂啦，其實佢啦本身咧亦都係啦屬於聖保祿學院嘅。係啦，即係話佢係聖保祿學院啦轄下嘅一間教堂，個名叫天主之母教堂。咁就關於呢個教堂嘅，或者關於呢個聖保祿學院嘅歷史啦，係啦。咁其實佢就係1594年嘅時候創立啦。咁其後啦，由於耶穌會呢啲機構啦，喺1760年嘅時候啦，咁就由當時嘅葡國嘅葡萄牙嘅首相啦，龐巴爾侯爵啦，咁就下令解散啦。咁而喺咧1762年嘅時候啦，呢個命令啦嚟到澳門之後啦，咁啦亦都係宣布啦聖保祿學院啦，咁就係關閉嘅。咁之後喺1835年嘅時候，因大火啦，咁啊燒毀啦。係啦。咁而喺牌坊上面第二層啦，係啦，咁我哋會見到有四個銅像嘅。咁呢四個銅像啦，都係啦耶穌會啦創立初期嘅時候啦嘅幾個重要嘅人物，係啦。咁而其中啦最重要嘅兩個人物啦，咁就係中間嗰兩個啦。咁分別係佢兩個咩人咧？係啦，咁就首先係聖依納爵羅耀拉啦，係啦。咁佢啦就係耶穌會嘅創辦人嚟嘅。咁佢本身啦就唔係一個神職人員嚟嘅，佢係一個貴族出身，亦都係軍人嚟嘅。咁就因為喺一次戰鬥嘅時候啦，咁就係負傷，然後佢喺呢個休養嘅期間啦，咁就係開始閱讀啦聖經啦，同埋其他嘅一啲聖人嘅一啲事蹟啦，係啦，於是就開始立志啦，成為耶穌嘅士兵嘅。要服從於耶穌。咁而後嚟佢亦都結識咗幾個同伴啦，咁就喺1534年嘅時候啦，咁就係創立咗耶穌會呢個機構。咁呢個機構啦，後嚟啦，咁就喺1540年嘅時候啦，獲得當時嘅教宗啦，保祿3世啦嘅承認嘅。咁就點解話耶穌會呢個機構獲得獲得教宗嘅承認？其實啦，呢一個咧亦都係同當陣時歐洲嘅歷史背景有關嘅。咁當時歐洲發生緊啲咩事咧？咁就可以講話係經歷緊兩個好重大嘅變化嘅。咁第一個變化啦，係啦，咁就係宗教改革，係啦。咁呢個宗教改革啦，係啦，咁就係啦，當陣時候啦嘅西方天主教啦嘅一個嘅一次分裂啦。咁就係分裂成為啦支持羅馬教廷嘅公教啦，係啦，即係我哋澳門俗稱嘅呢個天主教啦，係啦，同埋啦反對羅馬教廷權威嘅新教嘅。
咁啊，初時嘅時候，雙方啦就仲係喺呢個宗教上面嘅一個衝突啦。咁但係後嚟去到16、17世紀嘅時候啦，咁就已經係漸漸演變成為啦地方上面嘅呢個衝突啦，甚至係戰爭嘅。係咁而當陣時候啦，耶穌會啦，佢係選擇係支持羅馬教係選擇支持咧羅馬教廷嘅，係啦。咁啦，但係咧並唔代表啦，佢哋係一班保守派嘅一班好保守嘅嘅組織啦，係啦。咁啦，佢哋啦其實啦係採取嘅係一個改革嘅一個，即係佢採取一個內部改革嘅一個策略啦。咁就聖伊納爵羅耀拉啦，佢係主張咧透過辦學啦、培養人才啦嚟去改革教會嘅。咁而佢咧就創立咗咧一間叫喺羅馬度啦，咁啊創立咗一間叫做羅馬學院嘅學校。咁就係今日啦，今日呢間學院咧已經係羅馬嘅宗座額我略大學啦嘅一部分嚟嘅。咁就佢就認為啦，係培養啦一啲啦，具有專業知識啦，或者係具有高嘅學術水平嘅人啦，咁佢哋啦先至可以有效咁樣啦去對抗啦呢異教徒啦，即係嗰陣時候嘅穆斯林啦，同埋異端啦，即係嗰啲基督新教徒啦，係啦，咁就係啦，咁就所以咧，佢哋就除咗喺羅馬度啦，亦都喺歐洲好多地方亦都係辦學嘅。咁係啦，咁而咧利瑪竇咧，亦都係喺呢個羅馬學院嗰度啦，亦都係羅馬學院嗰度學習過啦，亦都係當地嘅一個曾經亦都係做過呢個學院嘅學生嘅。咁而澳門嘅呢個聖保祿學院啦，其實咧亦都係啦體現咗啦耶穌會啦呢個辦學啦辦學嘅理念嘅。咁而喺係啦，咁除咗聖伊納爵羅耀拉之外啦，咁啊另外一個喺大三巴牌坊上面嘅一個重要嘅人物嘅銅像啦，咁就係聖方濟各沙勿略嘅。咁聖方濟各沙勿略啦，咁都係同伊納爵羅耀拉啦結識咗之後啦，咁就係一齊共同咁樣樣創立咗耶穌會嘅。咁佢係其中一個創會成員。咁但係咧，佢就創會之後咧，咁就並冇選擇留喺歐洲面嘅，而係啦喺1540年嘅時候啦，前往葡萄牙啦，然後隨葡萄牙嘅船隊啦，咁就係出發去到亞洲嘅。咁可以講話係最早啦，去到亞洲傳教嘅耶穌會會士。咁頭先我都有提到啦，歐洲咁就經歷緊兩個重要嘅兩個好重要嘅一個兩個好重要嘅一個大嘅變局啦，係啦。咁第一個就係宗教改革啦，咁而另外一個啦就係當陣時歐洲人啦，咁就係開始咗已經係進入咗呢個地理大發現嘅時代嘅地理大發現。咁呢一張就喺1502年嘅時候啦，張意大利嘅地圖嘅。咁呢張地圖其實已經呈現咗啦，當陣時候歐洲人咧喺地理大發現上面嘅成果啦。咁就包括係發現咗。包括啦，咁就係葡萄牙人，咁就係越過好望角啦，去到印度啦，係啦，亦都係印度當地啦，咁就係獲得啦，亞洲更加多嘅資訊啦。咁另外啦，亦都係亦都係啦，葡萄牙人啦，同埋西班牙人啦，其實喺當陣時亦都係開始咗喺美洲嗰邊嘅一個探索嘅。咁張地圖入邊亦都可以見到啦，古巴啦，同埋巴西啲地方嘅。咁可以講話呢一張地圖啦，其實已經係呈現咗當陣時候啦，歐洲人對世界嘅認知嘅。咁係啦，咁但點解呢班歐洲人佢選擇會離開佢哋嘅居住嘅地方而去到海外啦？係啦，咁就當陣時候咁就係啦，佢哋嘅口號就係啦，要去尋找香料啦，同埋尋找基督徒嘅。咁其實啦，呢兩個意思啦，咁就係啦，佢哋咧係為咗貿易啦，係啦，獲取商品啦，同埋啦係為咗傳教啦而開始呢個向海外探索同埋擴張嘅。咁而耶穌會啦，係啦，佢哋咧有個理念啦，咁就叫越顯主榮。咁越顯主榮嘅意思咧就係解啦，
要傳揚啦上帝嘅偉大嘅。咁而當陣時候啦，要傳揚上帝偉大啦，其中一個做法啦，咁就係啦，去到呢啲新發現嘅地方度啦，咁就係去令到更加多人啦去接受天主教啦，係啦，咁就係要顯示主嘅榮光嘅，係啦。咁而聖方濟各沙勿略啦，咁就去到咁又係去到印度啦，係啦，然後亦都係去到東南亞啦，係啦，包括馬六甲啦，再去到日本嗰邊去傳教嘅。咁而喺日本嗰邊咧，雖然啦佢成功令到係一批日本人啦受洗入教啦，但係同一時間咧，亦都有人質疑啦天主教嘅。咁佢就認為啦，如果天主教係講到咁神聖、咁偉大嘅話啦，咁點解影響住日本嘅文化嘅中國啦嘅呢個大國啦，竟然係冇信天主教嘅？咁就呢一番説話啦，亦都呢番嘅質疑啦，係啦，咁就令到啦沙勿略啦開始改變佢嘅呢個傳教策略啦。咁佢就認為啦，如果中國啦係可以轉變為一個信奉天主教國家啦，咁就可能啦咁就可以啦令到天主教影響啦輻射去到其他東亞國家嘅。咁啊，於是佢就開始轉為去到中國傳教，係啦。咁但係當陣時候咧，中國啦係處於一個海禁嘅情況嘅，咁就外國係啦，呢啲外國人啦要進入中國嗰度啦係非常之困難嘅。另外啦，咁就係當陣時候，明朝啦同埋佛朗基人啦，即係葡萄牙人啦之間嘅關係啦係處於一個敵對狀態嘅。咁所以咧，沙勿略啦，咁就係只能夠係嘗試潛入去廣州面啦，係啦，想去潛入廣州面啦，睇下嘗試可唔可以係進入中國傳教嘅。咁但係啦，佢就喺上川島嗰度啦，咁就係逗留喺嗰度嘅。咁但係一直都揾唔到辦法啦，係進入去到廣州度。咁最後佢喺1552年12月3號啦，咁就喺上川島上面病逝嘅。咁而喺沙勿略病逝咗之後啦，佢嘅遺體啦，由上川島啦，咁就係帶翻去印度嘅果亞嘅，係啦。咁而部分嘅遺骨啦，咁就係作為聖髑啦，係啦，咁就係送到去其他地方，咁就包括喺澳門啦，有間教堂啦，咁就係保存咗沙勿略嘅聖髑嘅。咁喺1年之後啦，係啦，澳門葡萄牙人啦，咁就係獲得明朝嘅官員嘅許可啦，咁就係可以經商啦。咁然後1557年嘅時候啦，咁就澳門正式開埠嘅，葡萄牙人入居澳門。咁喺澳門開埠之後啦，咁就呢張地圖啦，係啦，1607年出版嘅呢個亞馬港圖啦，咁就可以見到啦，當陣時候澳門啦係一個相當之發達嘅一個港口啦。咁而喺張地圖入邊啦，我哋都可以見到啦，有一啲鐘樓咁樣嘅，有一鐘樓咁樣嘅建築物嘅。咁其實呢啲就係標示當陣時候澳門亦都有唔少嘅教堂建築啦。咁係啦，咁澳門開埠初期嘅時候，咁其實葡萄牙人啦已經係喺澳門嗰度，咁就係葡萄牙人啦同耶穌會，咁就佢哋都喺澳門嗰度修建咗一啲教堂建築嘅。咁就包括澳門有3大古教堂啦，係啦。但係啦。建造咗呢啲教堂啦，並唔代表啦，佢哋就可以喺中國嗰度可以自由傳教嘅。咁啊，當陣時候嚟講，教堂只不過係服務於喺澳門嘅呢啲葡人社群。咁就而即使傳教士啦，係啦，我知耶穌會士啦，佢哋咧嘗試係去到呢個廣州嗰邊啦，係啦，跟隨一啲葡萄牙商人去到廣州面經商啦，嘅同時啦，睇一睇可唔可以尋找到傳教嘅一個方法啦，咁但係咧佢哋都係唔成功嘅，佢哋只能夠係喺廣州度啦，咁就係做一啲為當地嘅葡人為呢啲葡萄牙人嘅商人啦，咁就係做一啲彌撒啊或者一啲儀式啦，咁就只能跟住就翻嚟澳門噶啦，係啦，佢哋冇辦法喺廣州啊或者中國嗰度啦逗留落嚟啦去傳教嘅。咁喺呢個困境之下啦，當個時候嘅耶穌會喺遠東嘅觀察員啦，係啦，亦都係當個時候遠東嘅傳教事務嘅話事人啦，係啦，范禮安啦，係啦，咁佢就安排啦羅明堅啦，
咁我就叫佢去好好學習中文嘅，咁睇睇可唔可以揾辦法啦，去嘗試啦進入內地嗰度啦，去傳教嘅。係咁而羅明堅啦，咁佢就係啦，雖然當陣時候佢都話讀呢個中文係非常之困難啦，係啦，學習中文非常之唔容易嘅。咁但係羅明堅咧，亦都係好快啦，咁就係學到流利嘅中文啦，然後喺廣州嗰邊啦，同埋然後去到廣東度啦，咁就同當時嘅呢個兩廣總督啦陳瑞啦，咁就係結識，咁係啦，後嚟都係得到一啲廣東官員嘅同意之下啦，咁佢開始係去到肇慶嗰度啦，咁就係駐留啦，同埋係喺當地啦傳教嘅，係啦，咁就係大概喺1582年嘅時候啦，咁就係羅明堅咁佢哋係喺呢個肇慶嗰度啦，咁就係設立寓所傳教嘅，係啦。咁而由於羅明堅咁就係開啟咗呢個進入中國傳教嘅一個大門啦，係啦。咁范禮安啦，於是就安排咗另外一個傳教士啦，就係大家熟悉嘅利瑪竇，咁就係去協助羅明堅去傳教嘅。咁後嚟羅明堅啦，咁就係安排啦，翻去歐洲面啦，去嘗試去組織一個，嘗試啦，咁就係組織啦一支咧由教宗啦代表羅馬教廷嘅使團啦去中國嗰度希望係進見皇帝嘅，咁就所以咧咁佢就係翻咗去歐洲，咁之後就再冇翻過嚟嘅，咁而喺在華嘅傳教工作啦，咁就係交由利瑪竇啦去接力嘅，繼續。咁而耶穌會早期嘅傳教策略係咩咧？咁就第一點啦，咁佢就係係啦，咁佢啦就係嘗試去，咁佢係採用嘅一個係走一個上層路線啦，係啦，咁就係希望咁樣樣係咁就係結識一啲中國嘅統治階層啦，咁啊包括係結識士大夫啦，係啦，咁同埋啦就係進入北京嗰度啦，去進見皇帝嘅，希望係得到中國嘅統治階層啦嘅支持啦，嚟去喺中國嗰邊係可以傳教嘅。咁而利瑪竇啦，咁喺1601年嘅時候啦，咁就係順利去到北京啦，咁就係獲得當陣時嘅皇帝啦明神宗啦接見嘅。咁另外亦都係啦批准啦，明神宗亦都係批准佢啦，利瑪竇啦，咁就係駐留喺北京嗰度啦，係啦，咁就係為佢為宮廷服務嘅。咁但係啦，當陣時候啦，中國啦當陣時候啦，華人係有一個係有一個華夷秩序嘅觀念嘅，係啦，咁佢哋好多時候都會視呢啲外族啦為蠻夷嘅，咁而利瑪竇要點樣去證明咧佢哋咧係並唔係一班冇文化嘅人嘅，而係佢哋係有學識，佢哋係值得啲士大同佢哋係可以同士大夫去交流學術嘅。嗱，咁佢哋有咩辦法咧？係啦，咁咧佢哋咧就係啦，利用就透過呢個西方嘅學問啦，嚟去作為佢哋啦開啟中國嘅大門嘅一個鎖匙嘅，係啦。咁而其中一個例子啦，係啦，咁就係呢個係啦，咁就有當時亦都係引進咗地圖啦，同埋書籍嘅，係啦，例如啦呢張啦《坤元萬國全圖》啦，咁就係由當陣時候嘅當陣時受洗成為教徒嘅明朝大臣啦，李之藻啦，同埋利瑪竇啦一齊合刊嘅，一齊共同去繪製嘅，係啦。咁呢一張亦都係中國啦現存最早，亦都係現存最早啦。咁就係保留咁有完整經緯線啦嘅一張世界地圖嘅。咁呢張地圖嗰度啦，咁就係可以講話係呈現咗啦。中國人啦，同埋歐洲人啦，係啦，佢哋對呢個世界地理知識嘅認知啦，係啦，咁就標誌咗當陣時候嘅五大洲啦，係啦，咁同埋啦呢大洲入邊啦嘅唔同地方咯啦，同埋國家啦，佢哋嘅一啲描述嘅。咁除咗係話地理知識之外啦，咁上面亦都係利瑪竇亦都係喺呢張地圖度都亦都係介紹咗啦，西方喺呢個天文上面啦，同埋一啲天文啦，同埋一啲係計算曆法上面嘅一啲知識喺度嘅。咁而呢張地圖啦，係啦咁就由於係存放喺北京嘅關係啦，咁就當陣時係有其他嘅一啲東亞國家啦嚟中國朝貢嘅時候啦，咁佢哋亦都喺北京嗰度啦去瀏覽到呢張地圖嘅。咁佢哋都係將一啲資訊啦，或者係將呢個地圖複製啦，然後帶翻去
佢哋國家嘅。咁可以講話啦，呢個地理知識啦，亦都係透過係進入西方嘅地理知識啦，係啦，咁亦都係透過進入北京啦，然後啦再由北京度輻射去到東亞國家嘅，係啦，咁可以講話係一張影響非常之大嘅一次文化交流啦。咁係啦，咁而西方人點解佢哋可以係即係比較係精準咁嘅樣去預測到呢個曆爵啦、曆法啦，同埋呢個官帳啦，係啦。咁其實咧都係因為佢哋係有一個比較先進嘅呢個幾何知識嘅，係啦。咁而利瑪竇啦，係啦，咁亦都係同徐光啟啦，係啦，另外一個受洗成為教徒嘅嘅明朝大臣啦，係啦，咁就一齊共同咁樣咯，咁就係翻譯咗啦，古希臘數學家啦，歐幾里得嘅著作啦，幾何原本嘅，咁就提一提呢本書，咁佢哋當時冇翻譯晒全部嘅，淨係翻譯咗前六篇度，係前六篇嘅內容，咁後六篇咁就去到19世紀嘅時候先再翻譯嘅。咁但係前六卷啦，咁就已經係基本上面都已經係提供咗非常之豐富嘅西方嘅幾何知識嘅。咁係啦，咁而除咗係話帶嚟咗呢啲西方嘅學識之外啦，係啦，咁利瑪竇啦，亦都啦係亦都係向啦中國人啦介紹啦係天主教嘅一啲教義嘅。咁啦，佢並唔係話好粗暴咁樣樣，咁就係天主教嘅教義係點樣樣，咁就係直接咁樣樣咁就喺中國面去講啦，係啦。咁佢都係用咗，咁佢亦都結合咗當時嘅儒家思想啦，係啦，甚至佢成個形象啦，佢都係啦，採用咗一個用一個士大夫嘅形象啦，係啦，咁就係容易啲，咁就係同一士大夫結識嘅，係啦。咁啦，係啦，咁就佢點樣介紹係啦，咁比如話佢利瑪竇點樣介紹天主啦，係啦，咁佢喺呢個天主實義嗰度啦，咁都有提到，咁都係引用咗啦好多嘅中國嘅儒家經典啦，去證明啦佢哋嘅西方嘅神啦，即係天主啦，咁其實就係中國儒家經典入邊嘅上帝嘅，係啦，咁而上帝啦，咁就係亦都係一個佛惡揚善嘅一個存在啦，係啦。咁而另外啦，利瑪竇喺昆儒萬國全圖入邊啦嘅序言入邊啦，亦都有提到啦，係啦，咁就係認為啦，人應該要學識，人應該要學識要不停咁樣學習啦，研究新嘅知識啦，咁先至可以了解到神嘅偉大嘅。咁而了解到神嘅偉大啦，其實呢個行為啦，都同中國儒家思想入邊嘅敬天啦係相同嘅，係啦。咁其實都可以見到啦，呢度係利瑪竇啦，咁其實佢都係透過啦，係啦，將調和啦天主教教義啦，同埋中國嘅儒家經典啦，咁就係嚟傳教嘅，係啦。咁更加重要嘅就係啦，利瑪竇咁佢亦都啦係或者早期嘅傳教士啦，亦都係容許啦啲教徒啦，咁就係去祭祖啦，同埋去祭天啦，係啦。咁就祭祖同祭孔嘅，係啦，祭祖同祭孔。咁就呢度咧，亦都係調解咗啦。西方天主教啦，同埋啦，中國傳統上面嘅一個衝突嘅，係咯。咁後嚟即使去到明朝滅亡咗之後啦，咁進入清朝啦，咁就亦都係有一啲傳教士啦，繼續留喺呢個北京宮廷嗰度繼續服務嘅。咁佢哋都成為咗啦，西方知識啦進入中國嘅一個使者啦，係啦。咁啲人物入邊啦，其中包括啦，係啦，呢張圖入邊嘅上邊嗰三位入邊咧，中間同埋右邊嗰位嘅，咁就係湯若望啦，同埋南懷仁嘅。咁湯若望啦，咁就喺清兵入關之後啦，咁就係佢就成為咁佢就係由於佢擅長曆法啦。知識啦，咁啊，所以佢係命為呢個欽天監嘅監正嘅，係啦，即係相當於係掌管天文嘅部門嘅呢個嘅領導啦，係啦。咁而後嚟接手湯若望後嚟湯若望過咗身之後啦，咁就係由南懷仁去接手嘅，係啦。咁佢係除咗係人係繼續係用呢個先進嘅呢個官帳
嘅知識啦，嚟去測曆法同埋去觀天之外啦，咁就湯若望亦都係曾經都係協助清朝啦，咁就係改良火炮嘅，係啦，咁就可以講話其實佢哋都係東西文化交流嘅重要嘅使者啦。好啦，咁我哋再翻嚟澳門啦，係啦，翻嚟澳門，咁喺聖保祿學院啦，咁後方啦，係後方啦，咁就係有一個大坑遺跡嘅，係啦，咁最近呢個大坑遺跡咁就係進行咗呢個保護性回填啦，咁就所以嗰個坑咁就係可能而家呢幾日呢排可能同學行過嘅時候可能會未必會見到個坑嘅，因為已經係暫時咁樣樣咁啦，上面係覆蓋咗一層咁樣嚟保護佢嘅，係啦。咁就 by the way 啦，係啦，咁就呢個係啦，咁呢個坑洞啦，係啦，咁就出土咗大量嘅陶瓷器碎片啦，同埋一啲磚瓦嘅結構嘅建築嘅呢啲構件嘅，係啦。咁啦，係啦，咁我哋成日都話澳門係一個係一個早期澳門開埠初期嘅時候係一個國際貿易港啦。咁呢個講法除咗係因為書本或者係呢啲古籍入邊提到之外啦，咁係啦，咁其實咧亦都係可以透過呢啲考古遺跡啦，咁其實亦都可以睇到呢方面嘅呢個交流嘅。咁就呢個坑洞入邊咁樣出土咗好多呢啲克拉克瓷器啦嘅碎片嘅。咁而另外一個同呢啲港口設施相關嘅遺跡啦，咁就係喺草堆街80號嘅，係啦，咁就佢底下度啦，咁就係一個石，咁就係有一啲石結構啦。咁呢個石結構就係咁就係相信就係當陣時明清時期啦，呢個北灣海灣嘅呢個海岸線嚟嘅，係啦。咁而除咗呢個石結構之外啦，亦都出土咗一啲克拉克瓷器啦，同埋啦，亦都係一啲瓷墊餅嘅。咁呢啲瓷墊餅係咩嚟嘅咧？咁就係運輸啲瓷器嘅時候啦，咁就係用呢啲瓷墊餅啦，咁就係墊住啦，咁就係方便運輸同埋冇咁容易爛嘅。係啦，咁其實咧由呢啲碎片啦，同埋啲瓷墊餅啦，其實都説明咗啦，澳門啦呢個地方咧，以前咧亦都係一啲瓷器啦出口嘅一個港口嚟嘅。係啦，咁就係説明咗啦，係啦，當時澳門同埋佢係用考古上面嚟講説明啦，澳門啦係一個國際貿易嘅一個港口嘅地位嘅。咁而講到瓷器啦，係啦，咁啊瓷器咁就喺澳門開埠之後啦。咁除咗係話當陣時候嘅呢個其中一個重要貨物啦，係呢個絲綢之外啦，咁另外啦，佢亦都係有啲瓷器啦，亦都係透過澳門啦，咁就係輸往去到歐洲嘅。咁而後嚟荷蘭人啦，開始係進入亞洲啦，咁就係同葡萄牙同西班牙人啦競爭啦，係啦。咁就當陣時咁早期嘅時候，荷蘭人未能夠係透過貿易同中國啦，咁就係穩定獲取到呢啲瓷器或者其他中國嘅貨物嘅情況之下啦，咁佢哋早期咁就係採用呢個搶劫葡萄牙嘅船隻嘅。咁而其中喺1602年同埋1603年嘅時候啦，咁葡萄牙人啦，咁就係分別咁就搶劫咗2艘葡萄牙嘅商船啦，然後帶翻去啦歐洲嗰邊拍賣嘅，將啲貨物拍賣嘅，係啦。咁而當陣時候啦，轟動當時歐洲市場嘅一個貨物啦，咁就係呢啲中國嘅瓷器啦，係啦。咁就亦都掀起咗啦，當陣時候啦，歐洲人對呢個中國瓷器嘅一個狂熱嘅。咁而喺當陣時歐洲黃金時期啦，係啦，歐洲呢個荷蘭藝術史上面嘅黃金時期啦嘅繪畫啦，係啦，大家都會見到啦，咁都會係見到啲瓷器啦嘅，係喺啲繪畫上面嘅。咁喺當陣時候呢啲瓷係啦，咁就係隨住呢個對呢個瓷器嘅狂熱啦，係啦，咁當時歐洲亦都係開始有啲模仿瓷器嘅呢啲一啲器物啦，係啦，比如話呢個台夫特藍陶啦，係啦，咁佢係一個陶器嚟嘅，但係佢就參考咗青花瓷啦嘅花紋啦，咁就製作出嚟嘅一個陶器嚟嘅。咁而除咗話中國嘅瓷器之外啦，咁喺日本九州度啦，亦都有一個叫有田嘅地方啦，係啦，咁佢哋都係一個生產瓷器嘅地方嚟嘅，係啦，咁就係而家都非常之有名嘅有田燒啦，係啦，咁喺
清初嘅時候啦，咁就由於當嘅時候。清初嘅時候咧，由於當陣時候啦，嘅戰局啦，同埋呢個政策嘅問題啦，咁啊，所以景德鎮啦有段時間啦，咁就係冇辦法生產瓷器去到海外嘅。咁啊，當陣時候歐洲人啦，咁就係轉為係去九州嘅誒轉去九州度啦，咁啊購買啦有田出產嘅瓷器啦，嚟去外然後銷售翻去歐洲嘅，係啦。咁而呢啲咁由於啦呢啲日本嘅外銷瓷啦嘅出口嘅港口啦，叫伊萬里啦，咁啊，所以就叫伊萬里瓷嘅，或者叫伊萬里燒。咁呢種獨特嘅日本嘅花紋嘅一個瓷器啦，咁就係當時深受歐洲人嘅喜愛啦，係啦。咁後嚟啦，當清朝啦恢復翻同外國嘅貿易之後啦。恢復翻外國貿易之後咯，咁佢哋都係當時係中國嘅景德鎮嘅瓷匠啦，係啦，瓷器工匠啦，亦都啦係參考呢樣日本嘅伊萬里燒啦，咁就係製造中國嘅呢個伊萬里瓷嘅，係啦，咁都可以見到係一個係啦，因為呢個時局之下啦嘅呢個瓷器上面嘅交流啦。咁至於歐洲啦，咁就係喺1710年嘅時候啦，咁就係喺德意志地區啦，咁就德意志一個叫邁森嘅地區啦，因為係發現咗高嶺土啦，係啦，咁啊高嶺土係製造瓷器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樣嘅材料嚟嘅，係啦，咁就由於高嶺土嘅發現啦，咁就歐洲啦開始咧係正式出現啦佢哋歐洲嘅呢個瓷器產業嘅。咁除咗話係呢個中國瓷器影響咗歐洲，或者係影響咗歐洲嘅呢個瓷器嘅或者陶瓷器嘅發展之外啦，咁而同樣啦，係啦，一啲當陣時候歐洲人啦，係啦，包括傳教士啦，咁佢哋都係帶嚟咗啦，佢哋帶嚟咗啦，琺瑯彩啦，係啦，咁亦都係影響咗中國嘅一個瓷器發展嘅，係啦，比如話喺個宮廷嗰度啦，咁就康雍乾啦。三位皇帝啦，其實都係對呢啲琺瑯彩非常之感興趣嘅，咁就所以佢哋都係要啲傳教士啦，同埋宮廷入邊嘅傳教士啦，同埋工匠啦，咁就係去製作一啲精美嘅一啲宮廷嘅呢個琺瑯彩瓷啦，係啦。咁而喺民間嗰度啦，係啦，咁亦都係廣彩嘅呢個瓷器啦，亦都係採用，亦都係用到呢啲琺瑯彩啦，係啦，其中用到啲琺瑯彩嘅材料啦，嚟去生產啲廣彩嘅瓷器嘅。咁除咗話係瓷器技術上面嘅交流之外啦，係啦，咁大家係啦，咁其實咧入邊嗰度亦都係有啲其他一啲文化上面交流，都可以體現咗喺啲瓷器上面嘅。例如好似呢隻叫做潘翠碗咁樣樣啦，係啦。咁就由於好多呢啲外銷瓷器啦，咁其實都係因應歐洲人嘅飲食文化啦，係啦。咁啊，所以啦，當陣時候有啲好多嘅呢啲瓷器啦，咁其實啦都係中國原本嘅飲食文化係冇嘅，係啦，好似呢種叫潘翠碗咁樣樣咯，咁就係簡單啲，我就係用嚟係飲呢個 punch 啦嘅呢種酒咯，而去設計嘅一種餐具嚟嘅，係啦，咁非常之大嘅碗，係啦，非常之大嘅一個碗咁樣樣，係啦，咁其實都可以睇到啦，西方嘅飲食文化啦，其實亦都係啦。都係啦，咁就係透過呢種瓷器啦，咁就透過瓷器啦，咁就係去表現咗喺呢個表現咗呢個瓷器生產上面嘅，係啦。咁而除咗話係呢個碗呢個，即係呢個潘翠碗嘅呢個形制之外啦，係啦，咁呢個碗上面大家都可以見到啦，有呢啲外面都繪畫咗一啲圖一幅畫喺度。咁呢個地方係啲咩咧？咁其實就係廣州13行，係啦。咁就呢啲碗啊，或者係當陣時嘅嗰啲呢啲中國製造嘅呢啲工藝品啦，係啦。咁佢哋啦都會喺上面嗰度啦繪畫翻一啲係嚟自東方嘅一啲畫像嘅，係啦。比如話呢啲商人啦，經商嘅呢個13行啦，係啦，又係啦。嗰陣時又或者有一啲甚至係有澳門嘅一啲當時嘅畫像嘅，係啦。咁你諗一諗下，當陣時候嚟講，係冇呢個相機啦，係啦。咁就所以咧，當呢啲商人翻去自己家鄉啦，或者係佢哋需要向佢哋歐洲嘅人啦，去歐美嘅人啦去呈現啦，係啦，佢哋東方所見到風景嘅時候啦，咁好多時候佢哋都會透過啦，好似呢啲瓷器啦，或者呢啲工藝品啦，嚟去展示翻佢哋喺東方嗰邊啦生活啦，或者係佢接觸到嘅一個場景嘅。
係啦。咁我其實都可以睇到喺呢啲瓷器上面，其實都可以睇到啦，係多方面嘅呢個文化同埋知識上面交流。咁啊，當然啦，最直觀嘅呢個交流咁就係透過文，咁就係透過呢個書籍啦，係啦。咁就其實好早嘅時候，耶穌會嘅傳教士啦，已經係開始咁樣樣，係透過一啲東方傳教士嘅一啲著作啦、筆記啦，咁就係將佢咁就係撰寫啦，關於喺東方嘅知識啦、及資訊啦，係啦，咁就係帶翻去歐洲啦，向歐洲人去展示當陣時有嘅呢個東方係點樣樣嘅，係啦。比如話《利瑪竇中國札記》啦，咁就係由傳教士金尼國啦，咁就係整理咗利瑪竇嘅呢個記啦，咁就然後嘅筆記啦，同埋佢嘅傳教嘅一啲文獻啦，係啦，咁就係介紹咁就係介紹除咗介紹利瑪竇嘅呢個傳教嘅經歷之外啦，亦都係啦介紹咗當嘅時候咯，中國係一個點樣樣嘅國家嘅，係咁啊呢度亦都係一啲如果係想了解外國人點樣睇明朝嘅時候、明代嘅時候嘅中國啦，咁其實呢個史料啦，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值得去參考嘅一個材料嚟嘅。咁啊，另外仲有呢個中國圖說嘅呢本書啦，係啦。咁呢本書上次嘅封面其實你都可以睇到幾個啦，係耶穌會嘅在華傳教嘅重要嘅人物啦，係啦，或者耶穌會歷史入邊嘅重要人物嘅。啊，咁呢本書入邊都係呈現咗好豐富嘅呢個中國嘅呢啲資訊嘅。咁而由於啦，係啦，耶穌會啦，咁就耶穌會嘅呢啲書籍啦，同埋咧當時候中國嘅貨物啦，係啦，咁啊，所以咧喺17、18世紀嘅時候，曾經係掀起咗啦，歐洲嘅一個藝術嘅風潮啦，叫做中國風嘅藝術風潮嘅。咁當時有啲繪畫啊，又或者係一啲工藝品啊，或者建築物啦，咁佢哋都會係採用咗一啲中國風嘅一啲設計嘅，係啦，比如話呢幅畫入邊就可以見到啦，佢哋描述嘅呢個。當陣時歐洲人眼中嘅東方啦，係一個非常之富庶啦嘅一個國度嚟嘅，係一個理想國嚟嘅。咁而另外呢一個地方啦，係啦，咁就係今日英國白金漢宮嘅一個叫皇廳嘅地方啦，或者叫皇室客廳嘅地方啦。咁就呢個客廳啦，咁就係一直都係採用咗呢種中國風嘅佈置嘅，係啦。比如話你見到好多中式嘅元素，包括瓷器啊，又或者係一啲瓷器啊，又或者係一啲布嘅一啲花紋啊，都係用一啲好中國嘅元素啦嚟去佈置嘅。咁係啦，咁喺19世紀嘅時候啦，咁就當陣時候係啦，咁就係由於乾隆嘅一個一口通商政策之下啦，係啦，咁啊當陣時候除咗係話外商係喺廣州面經商之後啦，咁佢哋都有半年時間喺澳門嗰度嘅。咁就由於呢個政策關係啦，咁所以當陣時好多一啲歐美嘅外商啦，亦都會係長居喺澳門啦，亦都係以澳門作為一個去從事一啲商業以外嘅一啲，比如話傳教啊，又或者係又或者係啲科研嘅工作嘅。咁而澳門嘅基督教墳場啦，係啦，咁佢本身亦都係亦都係當個時候嘅呢啲新教徒係啦，基督新教徒嘅一個安葬嘅地方嚟嘅，係啦，因為澳門係當個時候咁就葡萄牙人係信奉天主教啦，咁而天主教同埋新教啦，正如我最開始講所提到啦，咁就係佢哋係互相敵視對方嘅當個時候，咁啊，所以當個時候啦，呢啲基督新教徒係唔可以安葬喺天主教嘅墓地嗰度嘅。咁佢哋只能夠另外開闢個墓地。咁佢哋最終喺1821年嘅時候啦，咁英國東印度公司啦，咁就係喺白鴿巢附近啦，咁就開闢咗呢個基督教，開闢咗個墳場嘅。咁初時就係英國東印度公司嘅墳場啦。咁後嚟都安葬咗好多唔同國家嘅教徒嘅。咁而最早安葬喺呢個墳場入邊咧嘅人啦，咁就係馬禮遜嘅太太啦，係啦，馬禮遜夫人啦。咁而馬禮遜本人啦，亦都係安葬咗喺呢個墳場入邊嘅。咁而講個馬禮遜啦，係啦，咁馬禮遜啦，咁就係比如話最早嘅呢個基督新教嘅呢個傳教士啦，係啦，咁佢係一個倫敦傳道會嘅傳教士嚟嘅。咁喺1807年嚟到中國傳教。但係啦，係啦，但係啦，當陣時候由於清朝啦係處於禁教啦，咁就所以啦，佢哋係對啦
呢個傳教啦，係對呢啲西方宗教啦係非常之畏懼嘅，係啦，咁啊，所以啦，當陣時候馬禮遜啦嘅傳教啦係相當之困難嘅，咁啊唔單止係中國禁教嘅影響啦，咁同時啦，葡萄係頭先都有提到葡萄牙人敵視呢個敵視基督新教啦，係啦，咁就當時澳門亦都有好大壓力啦，係俾呢個馬禮遜啦係阻止佢傳教啦。咁甚至英國東印度公司本身亦都係反對佢傳教嘅，因為佢擔心啦，馬禮遜嘅傳教工作啦，可能會啦令到啦英國東印度公司啦，喺在華嘅呢個貿易啦，咁就係中斷嘅，所以初時嘅時候亦都係反對佢去進行傳教嘅。咁所以馬禮遜其實佢係一個困境之下嚟去喺一個處處困境嘅情況之下啦，去進行呢個傳教工作。咁佢嘅傳教上面啦，咁就係、主要啦，係透過一啲主要係透過呢啲文字上面嘅交流啦，嚟去進行嘅。比如話佢翻譯嘅聖經啦，係啦。咁當時聖經嘅翻譯，馬禮遜嘅翻譯就係叫做神天聖書啦嘅書啦。咁就係希望透過翻譯聖經啦，咁就係俾一啲讀者啦去了解到啦天主教嘅教義啦，係啦。咁而另外佢亦都係亦都係編撰咗啦華英字典嘅，咁亦都係最早嘅呢個中英交流嘅字典啦，係啦，咁呢個亦都係對呢個中英文化交流之間啦嘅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著作嚟嘅。咁喺馬禮遜啦，咁佢冇辦法喺呢個澳門傳教嘅情況之下啦，咁佢就安排咗一個佢個同事啦，係啦，叫米廉嘅一個傳教士啦。咁佢哋去到啦馬六甲嗰度，係啦，去到馬六甲嗰度創辦咗呢間叫做英華嘅英華學校啦，係啦。咁呢個學校啦，咁就培養咗啲中英嘅呢個翻譯人才嘅，同時咧亦都係推動咗呢個金屬活字印刷啦。咁就當陣時候就台約係啦，咁就係馬禮遜嘅學生台約爾啦，咁就係改良咗呢個漢字嘅金屬活字印刷啦，係啦。咁啦呢種改良咗之後啦，咁就係令到啦當陣時候印刷中文嘅中文嘅印刷啦，咁就係大大咁樣樣成本減少啦，同埋亦都可以大量咁樣樣去印製嘅。咁啦又多得呢一樣咁重要技術啦。除咗係用喺呢個翻譯，除咗係用喺呢印刷呢啲傳教嘅材料上面之外啦，亦都啦推動咗呢個報紙嘅呢個推動咗報紙嘅印刷嘅。咁而喺19世紀之後啦，咁就係報紙嘅印刷啦，咁就係可以講話係帶嚟咗一個係啦，令到啦資訊上邊啦大大流通嘅，係啦。咁就係唔單止係可以令到內地啦，係啦，咁就係可以好快咁樣獲取到啦各個地方嘅一啲資訊啦，甚至都可以獲取到呢啲歐洲嘅呢啲歐洲或者其他世界各地嘅呢啲新聞嘅。咁其實亦都促進到啦，係啊，大加速咗呢個中國同埋其他地方嘅呢啲往來啦，係啦。咁而另外啦，喺呢個清末啦嘅改革入邊啦，咁好多嘅呢啲西方嘅呢啲學識啦，其實都係透過翻譯啦，然後就係刊登喺報紙上面嘅。咁其實呢啲都係促進咗呢個19世紀之後嘅呢個西學東漸啦嘅一個重要嘅一個刊物嚟，或者一個重要嘅一啲材料嚟嘅，係啦。咁而另外啲傳教士亦都係透過呢個醫藥啦，係透過呢個醫病啦嚟去傳教嘅。比如話郭雷書啦，喺澳門嗰度創立咗個眼科醫院啦，咁就係幫一啲華人啦，咁就係去復明嘅。咁同時亦都係令到佢哋係信教咯。咁而另外仲有啲西方上面嘅醫學上面嘅一啲交流，比如話種牛痘啦，咁就係先喺澳門引進到嚟澳門啦，然後啦咁就係再慢慢喺中國度普及嘅。咁而另外仲有就係，譬如話頭先提到科研上面，譬如話啲係啦，好多嘅呢啲外商都會透過澳門嚟去收集呢啲動植物啦，咁就將啲資訊帶翻歐洲度啦，咁就係去擴充佢哋嘅呢個知識啦，係啦。咁另外仲有西洋油畫啦，係啦，比如話喺安葬喺基督教墳場嘅呢個嘅澳門嘅呢個英國畫家錢納利啦，係啦，咁佢係啦，咁佢嘅畫術啦，係啦，亦都係影響咗呢個嶺南地區嘅呢啲愛燒畫啦，係啦。
咁係啦，咁而喺馬禮遜過咗身之後啦，咁亦都係有啲人為咗要係紀念馬禮遜啦，咁就創辦咗呢個馬禮遜教育會嘅。咁而係啦，咁呢個教育會咧後嚟都係1837年嘅時候經營咗一間叫做馬禮遜學堂啦，咁就邀請咗耶魯大學嘅畢業生啦，包羅雲啦，咁就作為一個校長嘅。咁而馬禮遜學堂啦，係啦，咁啊作為嗰陣時候嘅一個西式學堂啦，亦都係培養咗好多啦呢啲。中國傳呢啲係呢啲喺清末改革入邊啦，好重要嘅一啲人物嘅係啦，比如好似容閎啦，係啦，咁佢就係最早嘅呢個留美華人學生啦，亦都係創設咗呢個幼童留美計劃嘅，係啦，咁呢個計劃都係影響咗中國嘅近代嘅呢個改革嘅一個重要人物啦，係啦。咁另外一位黃勝啦，係啦，咁佢都係參與咗好多嘅呢個印刷同埋呢個翻譯事業工作嘅。咁亦都係創辦咗好多中國早期嘅呢個中國早期嘅報章，係啦。咁另外仲有唐廷樞啦，係啦。咁佢係一個洋務運動期間重要嘅商人嘅。咁而佢係啦，咁而其中佢係喺澳門嗰度啦，佢同澳門亦都係有少少嘅一個故事嘅，係啦。咁就係佢當陣時候，咁就係清末改革入邊嘅啦，咁就係有好多一啲新嘅基建嘅，係啦。咁就係佢哋需要水泥嘅。咁當時候唐廷樞咧，亦都嚟到澳嚟到係啦，咁嚟到澳門嗰度，咁就係喺呢個青州水泥廠嗰度去學習呢個水泥嘅，係啦，亦都係引進咗呢個亦都係幫手去建設呢個中國內地最早嘅呢個水泥廠啦。咁去到結論嗰度啦，係啦，其實都有睇到啦，係啦，澳門獨特嘅地位啦，同埋角色啦，其實亦都係扮演咗呢個重要嘅西學東漸啦，同埋東學西漸嘅一個窗戶嚟嘅。咁就雖然話係啦，呢個鴉片戰爭之後咧，澳門嘅經濟係轉移咗啦，咁但係其實亦都保留咗好多嘅呢個文化風光。咁就最重要就係澳門歷史城區，咁就係啦，咁其實都可以睇到啦，係啦，澳門啦喺呢個中西文化交流上面嘅重要嘅角色嘅。好，咁我今日嘅講座咪大概係呢度嘅。